大家好，我係 Rosa，歡迎嚟到 Wellness Talk Hong Kong Channel。睇過上一集，大家都可以感受到 Noel 充滿愛嘅人生，而喺呢一集 Noel 會將呢份愛延續到佢嘅出生地香港。Noel 除咗希望以 Made in Hong Kong 嘅精神去影響年青一代嘅設計師，佢都好希望用呢樣嘢對喺香港曾經打拼奮鬥嘅上一代表達佢嘅敬意。點解 Made in Hong Kong 對 Noel 咁緊要？我哋繼續聽下佢點講。作為呢個有受過少少呢個法律上嘅training 啦，我覺得咧好好，因為咧我左右腦咧都可以咧一齊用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唔係單止咧去做一個心靈婚紗設計師噶嘛，我要 run 一盤生意噶嘛，咁 run 生意都要有邏輯噶嘛，尤其是係經歷咁多難處啦，咁多即係低位啦，咁多波動啦，咁多波幅啦，亦都加埋好多外來有好多唔同牌子入嚟想攞呢個市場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一個理性嘅分析，其實對於我作為一個小老闆，係好緊要嘅，同埋成日都去分析。我依家依個處境，我需要再去做咩咧？需要再學咩咧？我有啲咩衰咗咧？即係因為咧，設計師咧好多時好自我㗎，喺佢哋自己嘅世界裏邊咧，我就係最掂，我就係得㗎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就係接受到自己唔得啊嘛，我就係以前係受過一啲另外一啲嘅培訓啊嘛，咁於是我就會跳出個盒，我會睇返作為一盤生意，我有啲咩應該做咧，有啲咩應該變咧，應該點樣去計呢條數咧，應該點樣去處理啲伙計咧，應該點樣去即係往後嘅 planning 係點咧？咁我又覺得我喺呢啲理性嘅分析又幫到我喺呢件事裏邊行到咁耐咯，因為其實咧。你再翻查一下，其實喺香港咧，婚紗咧第二個 generation 咧，我諗除咗我呢啲叫死淨種咧，應該係冇乜㗎啦，冇人承接父母嘅婚紗生意做落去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嘅堅持係因為 Make in Hong Kong 好嘅作品咯，覺得我係為香港繼續而去做，因為我冇細路。咁但係我死唔放呢啖氣，就因為我仍然相信 Make in Hong Kong 可以有好嘅嘢，好嘅嘢甚至法國人嚟到，因為法國 fashion 最叻㗎啦。其實我好多法國客人㗎，佢哋好愛我嘅，睇條 IG 有個片好溫馨攬住我，我話我好榮幸，個個都好崇拜法國嘅 fashion。但係偏偏就係好多法國嘅新娘會嚟揾我做訂製，亦都成個過程好多掌聲。咁我覺得好感動，亦都好感恩咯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對我一個動力啊。Covid 嘅時候咧，我都想放棄。我曾經記得有一個係電台嘅導演加一個創作人，佢先生係做一啲creative 嘅嘢。佢哋兩個好鼓勵我咯。佢哋話依家啲年青人咧唔係一定要品牌啊。佢哋需要故事啊！Noel 話你有故事，即係正如你哋今日嘅訪問，我哋都係同樣嘅諗法。係我好感動啊！因為咧，我唔要我自己走出嚟。如果要有掌聲嘅，唔該俾我爸爸媽媽，因為我爸爸媽媽就係嗰個游水落嚟香港，咩都冇，返3份工。捱出嚟嘅永不放棄同學會嘅會長，我爸爸叫朱敬業，因為佢真係敬業樂業。我爸爸係做到70幾歲，由佢年青係360日返工，唔放假。我哋以前好老土㗎，數銀紙㗎，因為收現金㗎。咁我爸爸咧數完錢啦，好大沓㗎。以前啲銀箱咧要有2個先擠得到。數完錢咧，爸爸好錫我，每晚咧都擺幾百蚊嘅零用錢俾我。佢冇令我有缺乏過，雖然佢好窮，但係佢要俾最好嘅俾我。我媽媽都係每一日堅持接送我放學，佢哋嗰種毅力咧，令到我覺得放假都有犯罪感。爸爸都唔放假喎，我做咩放假？佢哋嗰種永不放棄嘅精神咧，我相信喺我心裏邊咧，嗰個 DNA 係好嚴重咯。後嚟男朋友都離開我啦，因為我翻工翻得太勤力。佢哋話：你嫁咗俾份工算啦，唔需要我啦你咁樣。所以我都好多謝我而家嘅老公嘅，冇嫌棄我，因為我係基本上冇放過禮拜六，我禮拜六都要見客，因為好多時我嘅客人禮拜六都係得閒㗎嘛，係咪？係。當時佢哋由0開始，去到最後佢哋有7間婚紗專門店，我覺得即係佢哋呢一努力，呢一個心血咧，係令到我要去繼續要去做好嗰個嘅動力同埋原因咯。咁但係你問我，我而家都過咗半百啦，你又問我去到依家你為咩繼續做？我相信我係想將我呢
個精神理念傳俾下一代，繼續用心去做好呢件事嘅設計師咯。即係我除咗你頭先話你爹哋媽咪永不放棄咯，我覺得我都見到即係佢對你係充滿愛啊。咁呢個亦都係你將你佢哋俾你嗰份愛，亦都擺喺呢度。咁每一件衫嗰度俾你嘅新娘，俾你嘅公主。哇！大鑊啊！你一講愛咧，我要忍住啲眼淚，因為咧我好錫我媽媽。我錫我媽媽到一個點，我驚我老公會呷醋。我唔明啊，明明話係啲阿媽錫個女多啲，我唔明。我做大女唔知點解我咁愛我阿媽。即係特別係當我媽媽2017年啦5月20號嗰日係我愛你嗰一日，我媽媽發生咗事，佢中咗風。咁嗰日星期六夜晚8點半，佢同我妹妹食下飯中咗風。突然間暈倒，我妹妹即刻嗌救命，打電話就送咗去廣華醫院咯。咁當時係因為禮拜六冇醫到佢嘅醫生，喺嗰個過程好痛苦嘅，有成5個鐘頭係冇乜嘢可以做得到。咁我先生就因為我哋教徒啦，咁就即係祈禱啦，揾咗有個教友啦，咁教友又好好，揾咗當時個腦科醫生嚟睇我媽媽。咁個醫生一睇就話：喂，你阿媽半個腦黑咗喎，其實係一個即係死亡嘅邊緣。咁佢就問我：呢度醫你唔到噶啦，你出唔出去外邊私家啊？咁因為我媽媽當時唔肯買保險，咁一出禮拜六一起跳就100萬。咁我老公好感動，佢話：我賣樓都要救你阿媽，我哋走啦咁。咁當時廣華醫院嘅腦科主診應承我哋翻嚟救我媽媽。第二日再去做一個切腦手術，我媽媽呢度有一 part 嘅腦係切咗。咁我相信佢切腦嘅時候，經歷咗死亡。咁佢話見到一啲好黑暗嘅嘢，又見到後嚟走去一啲好光嘅地方。咁啊跟住佢同好光我講，佢話我好想翻嚟，你俾我翻嚟。咁我媽媽翻嚟就有5年嘅生命，雖然佢唔喐得，半身唔喐得，但係佢好感恩。佢冇流淚，好勇敢。咁嗰5年係我喊多，我通常去攬佢就幫我抹眼淚。咁嗰5年我哋屋企好多愛，我爸爸好靚仔，我爸爸明星級嘅靚仔，但係我媽係好樸素嘅。我成日以為我爸爸好多女朋友，咁但係5年我爸爸每天都煮飯俾我媽媽食。咁我妹妹又好錫我媽咪。嗰5年係好多愛喺成個屋企裏邊醖釀咯。咁當然我媽媽走嘅時候，我好心痛。我記得我有一個姊妹咧安慰我，佢話你最好懷念你媽媽，就係將佢最好嘅 character 延續落去。所以喺度喺你身上，我都係，我都係有時愛得愚蠢，愛得白痴，咁但係又愛得好自然，即係 this is me。咁我就我媽媽走咗，2022年我媽媽走咗，我更加係將佢呢一份愛好自然，有好多愛嘅行為或者愛嘅諗法，好 natural 嘅。咁我又覺得呢樣嘢好似就係當時我朋友話俾我聽，你去錫你媽咪嘛，你懷念佢嘛，你就將佢愛呢一種思維喺個城市或者喺個地球繼續蔓延出去咯。我都知道你之前幫一個環保嘅 project 咧，特登幫阿林明晶就 design 咗一個環保婚紗。咁其實呢個我相信好多朋友同我一樣咧，都好難想像啊，即係點樣將環保同埋婚紗構埋一齊。其實你嘅 idea 係咩？可唔可以同我哋 share 一下？其實環保呢件事咧已經即係發起咗好耐嘅。其實我自己生日嗰日咧係地球日嚟㗎。哦，422。所以咧我對呢個環保嘅概念咧一路都喺度盤算。好早期啦 ，before 林明晶呢個 project 咧，其實我同一個廁紙品牌咧已經合作過做咗一個 fashion show 㗎啦，全部係廁紙做㗎，成個 collection，好好笑㗎，好得意嘅。咁所以其實一路都有消化到底，即係婚紗點可以環保咧？例如我哋盡量用少啲嘅布啦，唔好咁嘥個物料啦，又將佢即係某一啲嘅部分浮誇嘅，用咗一啲紙嘅演繹啊，變咗嗰條拖尾嘅，其實就係一啲紙嚟㗎啦，唔係布啦，係咪？咁即係將佢成件事融入咗唔同嘅物料啦，唔同嘅裁剪方案啦，咁令到佢碳排放量盡量減少咯，令到件事盡量係精簡得嚟又有效果咯。咁但係始終衣服呢樣嘢都係難嘅，咁所以我好多時鼓勵啲客人，例如而家租多咗婚紗啦，唔會買啦。咁就算買嘅時候，亦都俾佢哋多用途啦、多變化啦。例如一件婚紗可以好多着法啦，又或者着完翻嚟可以改造
做啦，變咗唔同嘅嘢啦。我曾經最經典一件婚紗係7個造型，嗰個人成為咗我 super 老友最好嘅朋友。當時佢嘅婚禮咧需要喺唔同嘅地方有婚宴有酒席，咁於是佢就好希望件婚紗可以有唔同嘅睇法。咁呢件事已經成為我哋嘅佳話啦，成為我哋朋友之間兩個成日要嚟講笑。咁佢係最勁㗎啦，7個 look，即係呢樣嘢不嬲係我 signature 嚟嘅。我好中意喺一件衫裏邊做變化，例如 for example啦，件婚紗將佢改變咗某一啲部分，做翻一件小嘅生日衫送俾個女女，咁有幾過癮啊，係咪啊？或者將衫嘅一部分裱咗佢成為一幅畫，都係好靚啊！咁亦都係好 interesting 嘅，我覺得。例如依家啦，好興用一啲 3D 打印㗎，咁某一啲部分可能係一啲 3D 打印嘅 model 出嚟嘅喎，即係一啲好似機械人咁嘅嘢喎，或者一啲 metal 喺件衫裏邊，甚至依家咧有啲新嘅 fashion show 咧，直情係噴嘅，噴咗一個人嘅，好似着咗衫咁，好似咧成件衫即係 frame 咗去包住佢咁。而家最可惜就係咩咧 ？dress down，可能個心情或者個經濟啦，好多時都將啲嘢簡單化咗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要去做變化，一件衫如果作為一個藝術嘅層面去觀賞咧，咁我又覺得仲有好多發揮嘅空間。好好，我都好期待，即係再睇下你更加多呢方面嘅作品。我希望我想法就希望我可以 cross over 到好多唔同有新意嘅設計師，可以喺一啲新諗法、新思維、新做法、新科技裏邊揾到我哋下一個 Made in Hong Kong 好精彩嘅一件作品，甚至好多件嘅作品。今次同 Noel 嘅訪問令我感受到前所未有嘅溫度同埋堅持，可以話係愛同埋力量嘅結合。而正正亦都係呢啲因素，令到佢喺面對挑戰嘅時候，依然保持好心情、好狀態。而更加重要嘅係，除咗工作之外，佢亦都身體力行去將佢嘅愛傳達出去，以生命影響生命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Wellness Talk Hong Kong Channel。